首先準備啲雞髀同埋啲薑片。雞咧皮嗰邊向下，等佢煎出啲雞油先。好，當煎到有少少燶啊、焦褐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落薑。好，煎到咁上下咧，就落鹽。生抽，生抽要過佢個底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落水啦。因為我哋雞髀比較大，所以咧要差唔多浸過呢個雞髀。嗱，我哋吸噴蓋，大概15分鐘，大概8分鐘嘅時候反一反面。好，吸蓋15分鐘。好，8分鐘之後開蓋。開蓋之後咧，同啲雞髀反一反面，等佢兩邊都入味。咁我哋呢個叫豉油糖雞髀，所以豉油就已經落咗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落糖啦。咁有白砂糖、片糖同冰糖，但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片糖呢一個味咧係最好嘅。咁落咗糖之後咧，我哋盡量就唔好再冚蓋啦，就一直等佢細火煮到收汁，中細火煮到收汁，等佢個糖慢慢溶。好，煮到咁樣。過程之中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自己試下味嘅。如果你覺得太鹹，就再加啲糖。好，咁可以咁樣啦。咁就拎出嚟攤凍。攤凍咗佢先。咁呢啲汁咧，我哋就先倒起佢，陣間備用。好，等啲雞髀攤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搣開佢啦，將啲骨搣咗佢，唔要啲骨。正所謂雞髀打人牙膠軟。好，手撕完之後咧，我哋落啲芫茜，將頭先啲汁倒落去，薑我哋唔要啦。最後落少少麻油，好，一齊撩佢，攪勻佢。手撕豉油糖雞髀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〜